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呢個好耐冇嚟嘅地方，睇下呢條好長嘅樓梯。係啊，細個就係住呢度附近嘅啦。另外呢，就係呢條經典嘅斜路。好，今日去揾泰國嘢食。呢間好多人，好似都一段時間嘅。我記得我對上一次嚟都見過呢間嘢，即台灣嘢肉燥飯咁嘅嘢。睇下有冇機會下次試下。又或者我而家睇下嗰間泰國嘢有冇開，冇開咁我就試呢個台灣嘢啦。其實呢一邊呢係好多嘢食，不過就真係基本上唔會特登過嚟。我以前住呢頭呢都唔會話特登過嚟揾佢啲嘢食嘅，因為住山上邊。係啦，咁係啦，山區兒童係好少落嚟呢一度下邊嘅。咁就呢個泰國嘢都係頭先揾嘢食咁啱，即係喺 OpenRice 度見到好似幾正，同埋之前聽過人哋講話好食。咁而家行到咧呢個亭附近都係有一間好出名嘅，一個叫茂斯林。好啦，去到我嘅目標，一個平麗徑。咁嗰間嘢係叫乜乜船麵嘅，應該係呢條街咯，搜尋下先。休息喎，佢真係。咁即係我要行呢個 Plan B 啦。其實係冇 plan 過嘅，咁啱頭先經過嗰間台灣嘢咧，見到咦，好似多人食，咁真係整定我要試呢個台灣嘢。Oh my god！ 真係好彩。好啦，咁我穿呢度去返呢個平附近先。係啦，今日呢度工程緊。哇！呢間嘢好似好耐喎。我有冇食過咧？唔知啦。跟住呢度有間好舊式嘅麵包鋪。我衝落去。好快死啊你！咁咧，實不相瞞咧，其實我今朝咧係好掛住台灣嘢食嘅。係啦，我有諗過要食嗰啲咩牛肉麵啊，各樣嘢嘅。習慣咧，去到呢啲唔知揀咩嘅情況之下咧，就會呢個肉燥雞扒飯。諗起嗰陣時有一間好多分店嘅，叫做台灣101咁嘅嘢，我都係中意食肉燥雞扒飯，所以頭先唔知食咩好嘅時候，就揀咗呢一個。好啦，我開餐。好啦，咁就食完啦。頭先嗰個肉燥雞扒飯，咁咧佢就係超級平嘅，42蚊嘅，咁同埋係好大兜嘅。咁但係咧就真係一次啦，試咗一次就 OK 啦。嗰個肉燥就同台灣梗係冇得比嘅，咁但係係唔難食嘅，只不過咧就特別啦。咁個雞扒咧，佢都係即刻輕輕炸過嘅，都 OK， 不過就鹹啦，係比較鹹一啲啦。係啦，咁個飯就普通啦，總之咁最出色都係個菜，反而係條菜令我有啲感動，係靚嘅佢嘅菜，係啦，就係咁啊。咁啊，依家就行下呢個周圍。跟住順手落葵芳啦，
咁啦，呢一區其實係近葵興咁樣嘅，咁就比較多呢個工廠大廈嘅一個地方，四周圍都係嘅。呢個熟食市場已經冇咗噶咯喎，冇喺度食過。原來呢度曾經有過一個叫做連文記喎，呢個茶餐廳係出名嘅喎，喺呢個荔枝角好似有一間嘅，當然就係新式啲啦。咁啦，喺前面呢座樂星工業中心呢，曾經想當年好細個就喺度做過呢個 data entry 嘅，咁就係打字入資料啦，唔止打字入資料啦，跟翻啲 file 啦，咁曾經都喺度通過幾多萬嘅頂咁嘅，係啊，好癲嘅，嗰陣時都28蚊個鐘我記得，係啊，嗰個年代係通頂咁就做10幾20個鐘咁樣嘅，好癲。你勤力嘅話都可以再唔知通幾多連續通咯，但係我就好似試過只係通完一晚，跟住又再唞下，跟住再通咁樣咯。係啊，我都唔係一個勤力嘅人嚟嘅。知嘛？好啦，咁咧憶起舊事啊，咁呢個喺個工廠區嗰頭咧，除咗做過呢個打字之外啦，咁有一份做雪糕店嘅，跟住佢嗰個凍倉咧就喺附近嗰啲大廈嗰度啦，好舊噶啦，咁就曾經都要間唔時咧要入去做呢個雪人啊，喺負好多負唔知幾多度啦，即係着住嗰件好誇張嘅大衫，工人衫，跟住入去咁樣執嗰啲雪糕啊，嗰啲倉，好誇張。諗起都覺得凍，雖然今日好熱。好，繼續行先。咁呢本身呢諗住會順手去買呢個 KCC 啦，咁去一間由賣麵包嘅手工做而家就係嗰啲 bagel 啦。點知佢又係冇開嘅，唔知冇開定係冇咗，係啊。所以我覺得今日呢係不宜揾食嘅。係啊，真係唔知點解，好難得我去決心咧要嚟呢頭揾嘢食，因為已經係好少去呢個葵青同埋呢個荃灣嗰邊，葵芳都會去嘅間唔時，係啦，但係就冇特別去揾嘢食咯。難得今日天氣好啊嘛，咁我諗住，行下啦，咁點知？又要等下次先可以試到啦。不過泰國嘢嘅全面咧，真係好想食嘅，所以一定要再嚟。咁講到呢度先啦，係咁。咁因為頭先咧連續兩間上去嘅鋪頭都係冇開啦，咁就要買啲嘢平衡翻自己。咁去咗呢個新都會啦，買呢個龜記嘅茶你飲啊！今次係飲蘋果紅酸，即係我第一次飲嘅嗰杯飯豆。最勁係咩？係呢個溫度，我竟然都係嗌咗熱嘅。其實我應該係嗌去冰，點解我會嗌咗熱嘅呢？今日真係好 Q 熱嘅，唔緊要啦。繼續攤下先，依家係超辣口。咁呢個龜記呢係我近期啦呢幾個月比較欣賞嘅一個台灣茶。佢呢個茶味比較清同埋濃少少，係啦，所以我可能今晚係瞓唔着嘅。但係我真係好需要呢樣嘢去抒發翻頭先嘅情況。係啦，咁上次飲再上5分鐘都 OK 嘅，佢主打呢個奶蓋啊嘛，咁呢個就主打茶，個茶味好香，就係下次大家見到都可以試下。